我哋都覺得呢度嘅牛可能比日本好多鋪頭都仲好啲。今日喺旺角介紹一間上樓嘅隱世小店，專門食 sukiyaki， 環境衛生好正。我最中意佢有間包房俾我哋坐得好舒服。呢間餐廳仲有啲 cocktail 可以點嘅，準備迎接今日嘅主角鹿兒島和牛。呢間鋪頭有啲創意，佢將啲雞蛋變為呢個蛋漿，用棉花糖嘅糖成為呢個湯底嘅甜味。到咗某個年紀咧，就唔係咁敢成日食一啲 A5 和牛，擔心油份太高。佢呢隻 A5 和牛比我想象中個膩嘅感覺係少好多。之前有個網友留言，呢啲叫做肥而不膩，就係呢種好味嘅。主要可能係個薄切做得靚，所以啲油脂散咗落個鍋度咧，食落去就唔會好膩嘅。入口即溶就一定噶啦，同埋佢有少少回甘嘅香味。而家做呢個菜啊蔬菜擠落去，頭先我哋錄咗幾片牛肉啦，咁啲牛嘅油花油香就喺個汁入邊，而家連埋啲菜一齊食，撳下啲菜食翻啲。呢間鋪頭另外一個強項就係做好多串燒，個人就好中意將呢個豚肉包住個提子，提子酸度中和晒豬肉嘅油膩感。食埋呢度精心製作嘅串燒，呢個雞心。中意我哋嘅分享，嚟到旺角可以上嚟呢間鋪頭試一試，水準真係唔錯，環境坐得舒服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介紹，拜拜。